同大家重溫啊呢個431場次啊4班1004嘅賽事啦，推介俾大家就係呢隻進城區嘅14號黃色三白色帽啊，依家咧搶咗喺第2位嗰隻咧拍住咧粉紅色頭罩藍色衫嗰隻嘅放頭嘅勇冠群，應該就係呢隻進城區。咁啊進城區其實就呢場都可以話係跑到一絕㗎啦，咁啊真係配住呢個嘅湯普森呢個演出咧都好，湯普森上次就孭116磅咁啊。拍個8檔麻麻地啦，咁啊，但係今次嚟緊嘅沙田賽事咧，佢有個5檔都係咁嘅磅數啦，咁上下啦，咁啊多2磅嘅話咧，我就覺得點都敲冷啦。咁啊，依家咧進城區就喺第3位放頭咧，就係呢隻要嘅勇冠群英啦，拍住佢啊，就係6號呢隻都係差唔多彩衣嗰隻超風速啦。咁啊，勇冠群英係見到咧紫色頭罩嗰隻仔啦。咁好啦，見到啊，推介俾大家嗰隻進城區啊，就喺呢次431嘅場次咧，就係要個2搭咧，咁就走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一路啊就係入到嚟直路啊，湯普森咧都係發揮得幾好啦，即係好少可咧就見到佢咧，即係騎呢隻馬真係對版嘅，一路咧其實就打落去分疆咧，隻馬開始係有反應咁啊，追前面呢隻勇冠群英咧，即係有個磅數上面嘅差距，最後尾呢100幾十嘅時候走上嚟，即係如狼似虎，以為佢爆得到咧接近20倍嘅獨贏冷門，最後尾呢幾步走上嚟嘅時候，並棒，啱啱好咧影相輸咗，真係都非戰之罪咁啊，騎到一絕嘅啦湯普森咁，但係咧冇辦法咁啊，真係爭啲就爭啲啦，所以咧其實就前一次即係佢對上嗰次咧就個演出麻麻地咧，配阿楊明倫跑千六，呢次回配翻去，我覺得咧飛人唔會好嘢嘅啫，呢個嘅騎師咁又同埋咧今次有個5檔118磅啦，我就點都揀佢啦，要嚟做隻冷膽啦。咁啊另一隻推介俾大家咧就係何永年嘅心心星啦，今次就10檔128磅啦，咁啊上次佢騎沙田1004咧都係可以入到位咧，之前艾少禮咧都係1004咧都係入到位咧。今次增程我覺得咧都要去拖埋，因為始終隻馬狀態穩定啦。另一隻咧都係有個好檔嘅，1檔124磅咧，話配到邊個拉哥莫雷拉啊，咁啊呢隻嘅鼓浪高升咧，上次咧佢就都入到位咁啊，後上嚟咧就唔錯。其實跑長少少咧，可能對佢嚟講咧 OK 嘅，點都揀埋啦。最後一隻推介俾大家咧，就係霍宏星呢隻12號嘅一生好彩啦，6檔124磅，咁啊跑長少少真係會好啲，同埋咧呢隻馬咧未用盡嘅，其實跑到第3次，上次跑1600咧都係即係覺得佢係可能都冇1004咁好啦，咁啊再次咧呢次咧跑翻嚟1004，咁啊一定會有賠率，呢隻咧就我覺得咧推介埋俾大家咧，如果走得入冷腳咧都幾好分嘅。從今次選擇啦，咁就選擇翻呢隻喺呢個路程有表現嘅進城區啦，輕磅馬就搭呢隻心心星、鼓浪高升同埋呢隻一生好彩嘅，咁啊好嘛啦，把一樣有好嘢提供俾大家啦，咁啊記住啦，咁啊嚟緊嘅打比大賽咧，大家記住咧就 CL 我哋 subscribe 埋我哋頻道撳埋鐘仔啦，做足晒功課，唔好講星期日一齊睇打比贏爆馬會。